我細路仔嗰陣時，老媽子咧就帶我去㗎啦。6、7歲嗰陣時帶去個靈糧堂嗰度咧，咁我就喺出邊，我阿媽聽到啦。咁然後我咧就仔喺出邊嗰個 playground 嗰度，咁啊聽啲姐姐教我畫圖畫啊，睇下嗰啲聖經仔啊，畫嗰啲油圖畫啊，咁啊顏色嚟油嘅。咁都有少少認識嘅，都聽到人唱歌嘅，我好中意聽人唱歌嘅咁咯。咁到我大咗20零歲嗰陣時咧，我係參加過一個叫嗰啲營啦，叫做係基督教嘅，喺基督教學校搞嘅，喺社區搞嘅。咁佢哋又叫我去聽道咯，咁就去咗呢個土瓜灣嗰個北帝街個聖徒造會所，係基督教嚟嘅。咁嗰陣時咧係西人講嘅，咁我嗰時聽嘅，我都乖乖地嘅。咁但係呢個佢講國語啊，西人講國語噶嘛嗰時，佢一講咧我就瞓着咗，嘭一聲撞埋埲牆嗰度，瞓得好好，就唔知佢講乜㗎啦。咁佢哋就好笑嘅，成日都問啲嘢，我又唔識佢講乜鬼啊，講英文喎。咁都有啲少少認識，點不知咧？我翻下咧，翻咗幾年之後咧，唔係幾年啊，幾個月咋？咁我就翻咗工會啊，嗰陣時我係做工廠妹啊嘛。咁我工會入邊咧就派啲人去工廠度吸納嗰啲會員噶嘛。咁啊叫咗去工會咯喎，咁我好貪玩噶嘛。咁啊搏命玩工會咯，就唔去翻教會啦。咁啊停咗好耐，停咗好耐啦。咁後尾咧整下咧。咁我又嫁第二次咯喎，40歲嫁第二次咯喎。咁咧，咁我呢個老公咧又好得意嘅喎，又係唔理我，嫁嚟嫁去，嫁啲老公唔理我嘅，唔理我個個都唔理我嘅。佢有佢玩，我有我玩，一模一樣嘅兩個老公，又唔睬我，又唔成嘅喎。咁我又好悶嘞喎，咁我又周圍走下咁走嚟呢度咯，走咗嚟去買餸咯喎。嗰時13年嚟嘅，2013年啊，嗰個老公應該死㗎啦，年尾死咗佢。咁我年頭就嚟咗嚟呢個彩欣嗰度啊，經過彩欣喺彩虹村嗰個預覽室嗰度，咁我又見到佢有 poster 就係一個明星咧喺度會喺度報道傾下偈咁樣喎，咁我有明星效應啊嘛，咁我中明星啊嘛，咁啊走去聽咁啊諗住，咁入到去聽咧就見唔到明星，係見到阿 Benny 同埋阿佩儀佢哋啦，咁佢。哇！大家庭嚟喎，好開心喎 ！BB 我中意 BB 噶，BB 得意好玩啊！阿饅頭好玩啊嘛！咁一路咁喺度咯，咁又一路咁又翻咯喎，就好 steady 咁翻咯喎嗰陣時，翻下老公死埋喎！12月嗰陣時咧，12月15號佢死鬼埋啊！佢突發有病咧，2、3日喺醫院就喺急症室嗰度未醒過啊，就死咗啦，喺聯合醫院死咗啦！哇！我淨係天崩地裂啊！雖然我唔係好愛佢啫，佢又唔係好愛我啫，但係我一向跟咗佢成18年啊嘛，跟咗佢。哇！有冇搞錯？無情走鬼咗啊！咁啊好失喪啊！咁然後咧潘姑娘啦，即係阿 Suki 同埋阿醫生啦，就好即係好憐憫咁啦，又嚟呢個靈堂嗰度。鞠躬喎，奇怪點解佢哋會嚟嘅咧？佢有問我，但係我嗰時亂七八糟嘛，我都唔記得我話俾佢聽幾時即係設靈嗰啲嘢啦。哇！突然間我見到佢哋嚟喎，咁連我個夫家嗰邊都話呢兩個邊個嚟㗎？仲有嗰日好似見到阿鄭叻個女啊，阿翠兒都有嚟㗎，好似係3個人嚟㗎。咁我又奇怪，我啲夫家嗰邊都奇怪，因為佢問我呢兩個夫妻同埋呢個女仔係邊個嚟？我話教會嘅咯，我都唔知佢嚟㗎，佢自己嚟嘅，對我好好啊咁咯。咁之後我就一路都翻啊，我覺得教會係好好嘅啦。咁就好，即係填補咗我冇咗一邊一個夫妻啊，冇咗個老公啊，即係填咗個位啊。我最喜愛嘅經文係就係傳道書。人嘅一切勞碌，就係喺佢日光之下嘅勞碌，有咩益處咧？好似我咁樣，我又結婚又離婚，然後又再結婚，老公死埋添，仲要，咁我有咩益處啊？你結完又結，你都係2次，人哋1次，人哋就成世啦。你結咗2次，你都唔夠人哋咁長嘅啲時間，你係一啲係捉摸唔到嘅。你係唔會似人哋嘅，只有神喺你身上嘅計劃嘅作為先至係真嘅，你自己係 plan 唔到自己嘅一切嘅咯。咁自從我丈夫死咗之後咧，咁我就即係將啲時間啊，咁我都翻工嘅，咁我嗰陣時都有翻工，咁一路有翻工有翻教會，好充實下啲時間，咁覺得教會係好有兄弟姊妹嘅愛啦，同埋
有朋友啦，唔係有神喺度帶領住啊。因為我經常都會有呢個叫做情緒病啦。咁時發時唔發，一年就發4個月，有時一年就發3個月。最近就發到8個月，最勁嘅呢次。咁我都覺得哇，咁你越嚟越勁，你唔會死咗佢。咁我當我發作嗰陣時，我又唔同人傾偈，我亦都唔俾人同我傾偈，我又唔食嘢，瘦到咧110磅都得嘅。但係咧，我正常嗰陣時咧120磅噶嘛，差成10磅嘅，好唔正常啦。咁但係神又唔會令到我陷入絕境嘅喎。當我最唔掂嗰陣時咧，佢又俾我醒翻喎，醒翻我照常走去睇醫生嘅喎。醫生冇一次缺席嘅喎，嗰啲期咧，即係通常呢啲咁嘅長期病咧，都係3個月睇一次啊嘛。我永遠都記得去啊，冇一次話 absent 嘅喎。醫生都覺得我好乖嘅。唔會話要捉你翻嚟呀！你有事，因為呢啲咁嘅病咧，你唔去睇醫生咧，佢真係捉你翻嚟嘅。佢睇你咩事嘅，我話知死嘅，我話唔好俾人捉啦，咁肉酸啦咁樣嘅。我話成日都睇醫生嘅，又好乖咁樣嘅，好扮到好乖咁嘅。但係我依然都係會病發嘅。但係我唔緊要啊，我病發得嚟，我都知我自己做乜事嘅。咁我咪減肥咯，好似當減肥咁啫嘛。然後我好開心啊，出翻嚟，我又同我啲弟兄姊妹。冇事咁又照常翻學咁樣翻教會咁一路好開心咁生活咯。咁我覺得呢啲係神咧俾我行呢條路，咁我就唯有與呢個疾病長期做朋友咯。我同人哋傾過偈嘅，同醫生都傾過偈。我話我好唔好得翻㗎？佢話你而家唔再衰啲咧，你等於好翻㗎啦。我話醫生你俾啲好啲嘅藥我等我好翻啦。佢唔得㗎啦，你而家已經食到最高分量㗎啦，你再食咧對身體好有害處，你頂唔順㗎。哇！我話知道等於絕症啦。大家睇我咧都係好雜亂無章啊，好糟糕嘅生活。咁樣神俾我行呢條路，點解咧？但係我覺得咧就唔使問點解嘅，因為神嘅恩典就喺呢度出現嘅。因為無論點樣，我都覺得好開心咯。佢唔會令到我覺得好頹喪啊，無依無靠咯。我嘅依靠就唯一係佢啦。咁我又好中意聖詩嘅，我最中意嘅聖詩就係。普天之下，萬國萬民齊來讚美神咯！我哋一齊嚟讚美神，一齊嚟信我哋嘅至真實嘅耶穌。我希望大家有情緒病嘅人咧，都能夠嚟敬拜我哋嘅神，因為佢會更加愛錫你，因為你有缺陷。因為神話過，凡係咧有缺陷啊，或者有不幸嘅人咧，嚟到佢跟前咧，佢會更加愛錫你哋。你哋唔使驚。